喺度望一望佢氹嚟氹去做嘢嘅時候，都見到其實佢好 enjoy 喺度做嘢嘅。長者會覺得家俊好細心啊，就阿俊仔啊，你真係好好啊咁樣咯。And pick up things like very quickly, and he's also very independent, so he's quite proactive. 最重要就係佢哋嘅守時同埋佢哋嘅出席率咧係一致好評。咁所以我好欣賞佢對於工作嗰個熱誠。有幾個真係可以喺呢度成長到，已經幾有滿足感。如果咁講，佢揾到一個價值。呢個係張浩正嘅故事。患有自閉症同埋言語障礙嘅佢，喺展亮飲食業實務課程裏面，學會咗廚務同埋基礎能力。啱啱開始工作嘅時候，一啲都唔容易。浩正會因為專注風扇轉動而離開崗位，但喺展亮社工同埋公司同事嘅耐心指導下，浩正逐漸找到咗自己嘅節奏。發現咗佢對一啲轉動嘅機器好有興趣，咁我哋咪介紹揾啲機器俾佢負責生產。嗰部機器一日生產都多嘅，都斷百斤咁，好適合做喎。佢做得好好，同埋好專心喎。咁俾佢滿足咗佢個需求之後咧，佢其實做其他嘢都好咗好多嘅。更加當然紀律咗好多。我而家好少叫佢走嚟走去喎，見親佢都不斷做緊嘢，好叻嘅喎。浩正喺我呢度做咗都有接近2年啦。浩正我冇記錯，佢喺 Shine 咧係讀啲飲食有關嘅課程嘅。咁所以佢嚟到咧，因為老實講，我哋啲嘢始終唔會係一啲文書工作乾身，唔會覺得濕立立啊。拎住啲生果會覺得好抗拒或者好陌生咁，所以我覺得某程度都一定有啲幫助嘅。我喺臨離開展亮之前，我就攞到編文證書 ，Word、Excel 都有。因為我同阿浩正一樣，都係有自閉症患者嚟嘅。我自己都係自閉症患者，我就了解到佢嘅特性，就依靠佢嘅特性嚟分配佢適當嘅工作。好多人都會諗自閉症朋友居然要做同人交流嘅工作，其實係好特別嘅。德仔其實好叻，係叻在咩咧？佢知道呢樣係佢弱項嚟嘅。佢首先最叻就係佢知道咗自己嘅弱項，咁佢咪好努力去學咯。德仔強項，首先佢嘅記性係超乎常人嘅記性嘅，因為我有大概100個客戶，個客戶裏邊每日要 order 少嘅都10零樣，多嘅可能20-30樣嘢，但係佢好多嘢都會記到嘅。Shine 有度好嘅翻開學嘅，我諗佢哋始終某程度知道咩叫一般嘅紀律，咁呢樣都係會有啲優勢嘅。浩勇係展亮運動及康樂服務嘅畢業生。浩勇患有輕度智障，佢憑住實習期間嘅出色表現，成功獲聘於高級私人會所 Soho House， 從兼職做起，而家佢已經成為咗全職健身室助理。因為早上因為有糖之外，去用嘅毛巾咧會用得好快嘅，咁我不如睇個時間，我不如早少少翻嚟，臨拎走啲污糟，臨擺喺洗衣房，洗完再乾完再擺，或者英文嗰啲，我有困難嘅有啲嘢，留心聽我都聽唔明少少，即係有啲我就聽唔明咧，我有時會揾啲同事幫我聽下佢講乜嘢啊啲。Sometimes, our members, they speak very fast. Sometimes, the accent will be they're able to understand. And so far, we have a lot of positive, members feedback, based on rigorous performance. Because everyone has a special ability. It does take members some time to understand everyone's personality and what they can do and what they cannot do. Yeah, he's very proactive. Even with today only, I was talking with one of the staff from kitchen, and she said she was carrying something heavy stuff, and he just out of nowhere, he just passing by, he just asked her can I help you? And he's always there to provide some help, because the team has been very supportive towards him, and even though due to the language barrier, we take some time. And whenever he make mistake, we take some time to let him know where he went wrong. And he always makes sure
not to happen again and keep it on like one's pace, I would say. And he's been, adapting and pick up things very quickly. And he's also very independent. So there's not much to push him to do extra because he's quite proactive.陳家俊自小就好中意將歡樂帶俾身邊嘅人。佢喺展亮健康護理實務課程畢業之後，家俊嘗試過唔同工作，但係因為身體限制，屢屢受挫，直到遇上咗和悅會呢度嘅院長，被佢嘅熱誠勤奮所打動，決定俾佢一個全職嘅機會。而家家俊終於實現夢想，成為一名安老服務助理。喺和悅會，同事都讚家俊係遊戲帶領高手，用親切嘅笑容溫暖每一位嘅老人家。佢係真係幾中意喺度做嘢嘅，因為本身都唔係好知嘅，喺呢度望一望佢氹嚟氹去做嘢嘅時候，都見到其實佢係好 enjoy 喺呢度做嘢嘅。我試過這份工作，呢一份最適合我，因為上司同埋啲同事都會對我好好。中意啊！其實家俊嘅表現咧，之前啱啱嚟嗰陣時咧係比較文靜啲嘅，比較被動啲嘅。有啲資深嘅同事都會教到佢去同翻長者溝通啊，咁就主動打開個話題。咁家俊喺呢幾個月咧，半年度都積極主動咗嘅，同埋佢都開心到會搞下 gag 搞下笑咁樣嘅。咁啊，經過日子耐咗之後咧，我哋都覺得佢有進步咗，所以咧主管都俾佢可以自己親自去帶領啲小組活動嘅。因為最近咧，佢哋搞個活動咧就係圍圈，大家估歌仔，如果錯咗嘅就要出嚟唱歌。咁啊，家俊竟然係帶頭唱翻啲我哋覺得家俊未必會識嘅歌，因為佢嘅年紀比較細啲。咁其他老人家都好開心，跟住有啲比較靜嘅老人家都會跟埋一齊唱咯，唔怕辛苦啦，肯學肯做，同埋好上心嘅。因為我哋講完啲嘢，佢會真係記住，同埋佢會有再去改善啦。即係可能之前比較靜啲啊，冇咁留意到啲老人家，而家都會知道每一個老人家嘅習性啊。咁而家變咗係比較彈性啲咯，去知道每一個人有啲咩嘢可以俾到佢咁樣咯。我哋其實咧就大約2024年左右啦，都係同啲老師即係相關有一個聯絡，咁傾開，原來咧喺 Shine 咧係有一個即係培訓嘅實習計劃嘅，因為本身學校咧對佢哋嘅培訓咧其實都好專業噶，咁所以咧佢哋有相關嘅知識啦。又或者咧，其實我哋最欣賞嘅咧就係 Shine 本身咧，佢哋嘅 campus 裏邊咧係有好多同我哋真係工作間酒店裏邊咧好相似嘅 set up。有一啲嘅錯覺俾咗一啲嘅僱主啦，或者嘅同事就話可能請 Shine 嘅畢業生係需要好多時間去培訓，或者要用好多時間同佢哋嘅溝通。其實喺我哋自己實踐呢個即係整體經驗嚟到去講，絕對唔係一回咁嘅事。係嘅，可能同佢哋溝通嘅時候係需要多少少嘅愛心啦、耐性啦，可能有一啲嘅指令啊、instruction 咧係需要重複，但係其實當佢拿捏到嗰件事嘅時候，佢哋絕對可以勝任做到我哋5星酒店需要嘅要求。其實喺 Shine 學生喺工作嘅期間或者實習嘅期間咧，其實佢俾我哋睇到咧，佢嘅主動性啦，亦都會好肯學嘅。咁所以變咗喺團隊方面咧，其實可以俾到個同事咧覺得有個肯定。其實有陣時佢都希望好似其他同事咁一樣做得咁快，一樣做得咁好。咁有陣時咧，佢自己都有自己嘅掹嘅時候，就係佢唔係掹其他人，亦都唔係掹其他嘅同事對佢唔好啊等等嘅嘢，係其實係掹自己。點解我做唔到咁快？點解我做唔到佢咁好咧？我有啲乜嘢可以再做得好啲咧？其實睇得出。Shine 個學生咧，佢除咗專心，頭先所講，佢好專心個工作之外咧，亦都佢對自己其實有要求，亦都好珍惜，希望呢一個工序或者呢一個工作能夠再做得好啲咯。其實咧，我哋整體嘅氣氛係會更加好，
因為咧同佢哋做嘢都好開心噶，佢哋好簡單。當然啦，可能俾指令嘅時候係需要多啲耐性嘅。其實對於我哋自己嘅團隊，我哋自己同事嚟到去講，都係一個好好嘅訓練嚟㗎。有啲重複性嘅工作啦，或者一啲工序呢，其實 Shine 嘅學員反而可能會處理得更好嘅，因為佢哋有部分嘅同學仔，佢哋嘅專注力可能會更加比起其他人會優秀嘅時候呢，反而係一個優勢嚟嘅。因為我哋始終幾多嘅產品係比較上傳統啦，一定要有一啲工藝喺度，譬如打麵包咁樣打麵粉，咁呢啲都係要用技能同埋要經驗先可以。我哋都其中一個使命就係希望承傳一啲食品嘅工藝，有承傳落去咯。嚟緊其實就研究緊有重複性啊，不過係要有啲工藝嘅，例如包餅啊。Shine 嘅導師就嚟我哋公司度學咗有啲工序點樣做，咁佢哋就會翻去教啲學員，睇下邊啲學員啱，咁佢哋就可以嘗試入嚟我哋嗰度幫手。因為 SEN 嘅學生都亦都可以第時有機會可能參加呢啲傳承嘅 program，公司內部嘅 program。咁我哋如果攞到咧，佢就有一個身份嘅，就係有個叫大證啊、細證啊，咁樣我哋亦都有一啲證書啊，咁樣頒俾佢哋嘅。佢做到穩定啦，其實大家都雙贏嘅。展亮技能發展中心以卓越嘅職業教育與復康培訓，為殘疾人士開啟全新嘅可能。我喺團就讀運動康樂服務，係啦，咁讀嗰啲咧就係好似健身室嗰啲點樣擺花帽啊，點樣抹翻啲器材乾淨啊，點樣幫客人登記，喺運動康樂服務讀完。考埋個證書出去做嘢就會方便咗，即係我有嗰個證書，咁我可以容易揾工嚟到呢度啊。之前啲Shine都讀健康護理實務課程，我喺學校會學扶抱、餵食、幫老人家沖涼、護片、護理上啲知識都會學。學校同埋姑蘭佢哋都好好，佢哋會幫佢去分析，即係譬如佢上一份工有啲乜嘢工作嘅性質唔係好啱佢，咁佢都會俾意見佢，同佢講話呢份工就算做得唔好唔緊要，可以轉下一份工嘅，有其他工可能會更加適合你嘅。咁喺呢一方面，我覺得學校同埋姑蘭都俾咗好大嘅幫助，去幫佢去揾翻自己應該有嘅定位。喺展亮，我哋見證嘅唔單止係技能嘅成長，更加係生命嘅蛻變。翻工有少少滿足感嘅，同啲老人家互動令我好滿足。因為我嘅夢想真係肯做到件真實嘅，仲係接觸運動。因為我係團邀請我嚟呢度實習嘅，就半年就收到消息，即刻打電話俾我 call 我翻嚟。我請你做長工啊，咁我話好啊，我翻嚟，我即刻翻嚟做。咁我真係感激佢哋，真係希望請翻嚟。用我收入能夠買得做到業主，呢個係能夠驕傲嘅成就。好聽，同我做嘢開唔開心啊？開心，努力啲，知唔知？知。努力啲嘅話，你媽咪高興噶，知唔知啊？知。知道。知道。係啦。開心咗，佢話要走出社會嚟回饋社會去做嘢。佢可以喺呢一個Shine 課程嗰嘅揾到佢自己想做嘅工啦。其實我哋已經覺得係好開心嘅，可以照顧到自己，幫佢揾到一個價值。而家家俊既能貢獻所長，又能自力更生。呢份工作唔單單係佢嘅事業，更加係生命嘅意義。浩勇用專業與熱誠喺職場上穩步成長，證明只要肯努力，
夢想就能夠實現。浩正用佢嘅堅持，證明咗每個生命都能夠找到屬於自己嘅光芒。喺展亮，我哋相信能力從不被殘疾定義。我哋呢一度每一個課程都緊貼市場嘅需要，每一項訓練都按住學員嘅能力而因材施教，培養佢哋嘅正確概念，掌握實用技能。我哋希望透過職業訓練，全面提升學生嘅公開就業競爭力。喺展亮，我哋相信每個人都能找到屬於自己嘅舞台，只要給予機會，佢哋就能發光發亮。